喂 ，Chilling Kelvin 啊，你知唔知咧？近排咧，大家都睇好多即係social media 嘅嘢啦。我近排睇面書啊，你知唔知見到乜嘢啊？見到咩啊？嗰啲咧油嗰啲咧，即係你知邊啲油啦，面嗰啲一粒粒咧，哇！佢搽啲嘢落去咧，啪一聲跌咗出嚟噶咯，咁我冇咗噶咯，有冇睇過？我有睇嗰啲有脱墨都得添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個油同埋油脂粒成日都分唔清啊！我都唔知佢塊面係有油啊定係有油脂粒啊？你自己講下啦。我以前係有油嘅，跟住而家好似呢啲應該係油脂粒啊，真係要問下醫生先知。最緊要第一樣嘢，確診係油定係油脂粒先。咁其實油同埋油脂粒咧，好容易分嘅啫。其實你分到嘅嗱，因為扁平油話明扁平咧，個表面咧係個平啲嘅，油脂咧就係圓揼揼啲嘅，所以個面咧係平面啦，定係圓揼揼方角啦。咁平嘅就係油，係突出嚟就係油脂粒，係啦。但係同埋扁平嗰啲咧係過濾性病毒，係咪突出嚟嗰啲就唔會傳染嘅？係咪咁咧？就唔會嘅。咁係嘛嗱，另一樣咧就要睇好多樣嘢啦。呢個就係個表面啦。咁仲有第二樣點樣分到咧？就係位置啦。油脂分泌旺盛邊個位啊？鼻啊、額頭啊、面啊、T 字位睇啊。Kelvin就係咧青年才俊啦，後生所以油脂分泌旺盛。佢 T 字位嗰啲咧通常都油脂入嚟嘅。咁但係扁平友咧就梗係冇揀邊個位生嘅啦。扁平友中意生邊就生邊嘅，可以成塊面生。咁但係油脂咧通常咧就係 T 字位或者眼周旁邊。我試過咧，我以前咧啱啱入行嗰時，呢度有好幾粒㗎。跟住佢哋話啲油脂粒咧，如果你唔打針嘅話，佢就會生連串，好似提子咁樣樣。跟住我就好驚就打咗，但係有啲好深咧都要打幾次㗎喎，係咪咁㗎咧？絕對係啊，因為咧如果咧扁平疣咧就可以清除啦，但係油脂粒咧通常咧只可以改善，就唔可以完全冇晒嘅。咁再睇下我哋平時都要咧做翻適當嘅潔膚咧，先可以大大改善啲油脂粒㗎。嚇咁傳染嘅咧，究竟？絕對係啊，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叫人類乳頭狀病毒傳染嘅。一講到人類乳頭狀病毒咧，就好似好嚇人。係啊，因為咧其實咧呢個係普通即係接觸就會感染到嘅，就絕對唔係平時嗰啲即係誤以為係咩性病啊嗰類型嚟嘅。因為平時咧有一啲係性接觸傳染嘅人類乳頭狀病毒，而扁平疣、尋常疣咧，其實只不過係普通市民咧扶手啦、門柄啦、lift 掣啦一啲共用嘅器具咧都會傳染到嘅。咁個油脂粒咧？油脂粒咧就最主要嚟講都係油脂分泌旺盛啦，咁所以咧脂定疣咧你絕對唔使擔心，係年輕嘅病徵嚟嘅。年輕嘅病徵啊，咁即係要引以為榮。咁你引以為榮啦，你冇咗隻時候就擔心咋。嗱，但係咧好得意嘅油脂粒咧就好明顯嘅，但係佢嗰個扁平疣咧其實就唔係好明顯嘅，即係佢係好輕微，好似一粒好細，或者佢要放大鏡去見到嘅。咁我以為我自己咧本身係冇嘅，因為我覺得自己清潔得好好嘛。但係咧跟住有一次去美容院咧，佢就話我成面都係咯。點樣去分同埋點樣睇？係咪真係要揾專業醫生去睇自己有冇個扁平疣嘅咧？嗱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同家庭醫生咧都會有特別嘅儀器，放得好大，咁睇得清楚啲。始終嚟講咧，一定要喺充足嘅光啦，同埋用特別嘅儀器咧睇得仔細啲。每一粒都可能有啲唔同嘅，可能同一個地方又有油又有油脂粒，因為佢哋嘅處理方法都可能有啲唔同嘅。咁所以咧，有咩擔心咧，最好揾緊有醫生會好啲嘅。咁講下兩個嘅醫治方法係咪都一樣？都係揾啲 laser 叭叭叭叭咁就可以搞掂嘅咧？咁仲有好多方法嘅，除咗 laser 叭叭叭叭之外咧，仲有咚咚咚咚嘅喎。我咚同叭叭叭，我兩樣都試過喎。咦？你分享下。即係我試過眼呢度喺呢個位添喎，直頭有粒嘢揼咗出嚟啦。佢又話係啦，咁佢又凍啦，哇，好似冰麻晒，好痛咁啦。跟住咧如果叭叭叭叭叭嗰啲咧就幫我搽咗啲藥膏啊、麻醉膏，跟住咧就喺度咁樣咧，我直頭聞到少少燶味咧，燒烤味啦。係啦，燒烤味咁咧，跟住我自己覺得就好似嗰啲咧燒烤味嗰隻咧就好過凍嘅，凍嗰啲咧就好麻好痛啊！唔知係咪咁樣咧？你其他嘅係咯，兩個係點樣醫治嘅？其實你講得好啱嘅嗱，視乎係咩位置啦。所以個凍嘅意思咧就唔係話攞嚿冰冰一冰佢，就係用氮氣液態氮-196度凍咗，達到治療效果。咁好處咧就係咧，佢做完之後冇傷口嘅，咁咪亦都冇復康時間嘅。凍幾次之後咧就冇咗嘅。咁當然凍得唔好就梗係出水泡啊，有疤痕增生啊。咁如果凍得好，其實凍幾次咧就已經好咗噶啦。咁至於咧頭先阿芝瑩話：喂，唔係喎，我啲油脂粒咁細粒，仲凍咧就唔啱啦，因為嗰啲太精細啦。咁就要好似咧阿 Kelvin 話齋，可能好精準，有啲BBQ 味，有啲燒烤味。即係嗰啲都係用燒嘅。係啊，同埋燒係二氧化碳激光。嗱，傳統都係燒嘅，不過而家二氧化碳激光我哋用得多啲咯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係咪呢啲會翻發嘅咧？
嗱，其實咧最主要嚟講咧，睇下好唔好彩啦。如果基本上有咧好翻嘅時候咧，都好少翻發。咁但係唔係喎，你污糟到死，又摸嚟摸去，個人衞生又唔好喎。咁去到嗰啲游水池更衣室又赤住腳嘅，咁乜都會翻發咯。咁所以咧治療上咧都係呢兩個最好嘅。咁當然有啲好嚴重、好嚴重、好頑固嘅友咧，甚至咧要用傳統嘅方法做手術割咗佢添㗎。我問多句先，咁如果譬如話好似佢咁成塊面都係有，咁我哋係咪要離佢遠啲，唔好掂佢，因為驚佢傳染俾我哋啊？哦，咁你又唔使驚，嗱一齊食飯咧就唔會俾嗰啲有彈落塊面度嘅。嚇！但係如果唔使揩到咁樣，揩到除非你真係面對面揩到佢嘅啫。咁基本上又唔係真係咁高傳染性。咁不過咧，你又唔使太過擔心。咁但係咧，作為屋企人咧，如果真係有嘅時候咧，就真係盡快處理啦。咁好咯，咁而家你得啦，你解決問題啦，你有陳醫生嘛，有咩事揾佢啦。我好多問題要揾佢啊，之後。OK 啊，咁啊多謝陳醫生啦。多謝晒。Thank you。